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我 OK 仔啊，內地猛料啊！嗱，今日咧啲猛料啊真係見啊，精彩啦！咁啊，究竟發生咩事啊？嗱，咁啊呢個片頭畫面我哋轉頭會同大家講啊，好精彩嘅。咁啊，另外啦，嗱北上要注意啊！咁因為多地爆發呢個感染疫情啊，咁啊其中咧有個地方咧就集體感染啊，哇又屙又嘔啊，100幾人係啦。咁啊一陣會同大家去睇睇，因為內地官方都關注。咁啊，另一邊廂咧，亦都講到河南、浙江多地出現異象，咁啊引起喺內地嘅網民咧就關注，咁啊亦都成為熱搜。究竟發生咩事啦？好，咁啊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先啦，俾個 like，俾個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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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ke。場面失控嚟講咧，一定係先講啊！呢一個都幾好笑啊！呢個都好啦，嗱咁啊第一單消息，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今日就有一個禮拜啦，禮拜日啊嘛，係咪啊？要注意一下咧，跟住落嚟咁就係天氣凍啦，係啊，咁我知道今日跑渣馬啊，我話冇份，係啊，真係慘，冇份啊，唔中籤啊，唉，真係，咁啊，但係咧喺經過呢個暖粒粒嘅天氣之後咧，迎嚟亦都係下一波嘅寒潮啦，咁啊，內地發布寒潮藍色預警啊，預料中東部地區會出現咗入冬以嚟最強嘅雨雪冰凍天氣。呢個一陣間我都會同大家講講啊，因為啦有啲專家發現到咧有個絕不尋常嘅情況啊，點解咧？一陣間又會話俾大家聽。咁啊，內地中央氣象台咧發布呢個寒潮藍色預警啊，咁啊預料咧禮拜6到下個禮拜3啦嚇，咁啊即係其實琴日開始㗎啦嚇，咁啊中國嘅中東部地區將會出現咗入冬以嚟最強嘅雨雪天氣啊，咁啊中國嘅氣象局啟動重大氣象災害寒潮4級應急響應，哇！4級應急響應，4級 ，OK， 咁啊中央氣象台嘅預報員就表示啦，陝西、山西、山東、河南、湖北、湖南、安徽等地部分地區會有暴雪、低溫、雪雨、冰凍災害嘅風險嘅，咁啊今次寒流嘅影響範圍之大，尤其是對我哋啲南方小土豆咧，大家你見我仲着緊短袖衫啊，真係黐線啊！咁啊範圍啊真係好鬼勁啊！咁啊降溫啦同埋降雨都係非常之顯著，所以嚟緊咧大家要注意一樣嘢就係濕凍嘅問題啦。咁啊，係啊，咁啊呢一次寒潮咧會帶嚟嘅低溫天氣維持到1月25號左右啦，之後慢慢咧就會回暖嘅。咁啊，究竟今年過年會唔會好凍咧？我想講一樣嘢嘅，咁大家即係我借呢幅即係地圖去講講啦嚇。其實根據啦，有啲氣象專家講咧，今年嘅冬天咧又可能會係特別勁嘅，即係點樣特別勁咧？佢嗰啲寒冷氣溫啊，因為講到話呢一個內蒙古啊、西伯利亞嗰啲咧，本來應該係佢有個高壓氣旋係蘊藏住喺嗰啲地方度嘅，咁但係咧佢哋偵測到啦，呢啲高壓嘅跡象咧係冇咗、消失咗，咁係咩意思咧？本來高壓大家都知啊，即係佢係。好似個煲咁樣嘛，入邊困住咗啊！啲冷空氣咁啊，不停喺度就累積。咁但係依家係出現咗低壓，低壓嘅意思就係漏咗氣。即係換句話講咧，嗰啲咁嘅極地寒流咧，依家不停係咁泄漏緊出嚟啊！所以有人就話今年啦，即係如果佢萬一即係好似呢啲咁樣一寒流一吹過嚟咧，就係極度凍嘅。咁啊，大家可能要留意一下今年啲冬天咧，即係好似其實我哋之前都有同大家去講嘅，就係話一係唔凍，一係咧就好乸凍。咁啊凍一陣間，跟住又暖，跟住凍一陣間又暖啊！咁呢一個都可能要留意下，會唔會可能嚟一波係比較持久型嘅咧？咁啊嚟緊呢一個禮拜，大家都即係注意一下啦，天氣啦，記得着翻多件衫啦。去到禮拜3嗰啲日子啊，直情係即係哇喺凍到唰聲。依家我啊着緊短袖衫，可能你過幾日之後，你見我又着翻件豹紋褸啊！係啊嗱，即係呢個都同大家做一個天氣
簡報啦嚇，去到禮拜三啦，真係12度到17度啊香港啊，咁啊個北風啊殺到嚟㗎啦。其實20號晚咧已經開始凍㗎啦，咁啊預計啦都凍到落到去到禮拜六㗎啦。咁即係換句話講，差唔多凍足一個禮拜嘅。咁呢一個寒流睇嚟都係幾犀利，咁啊所以大家咧都要注意一下。咁啊注意下天氣狀況之餘咧，梗係更加小心啦。梗係擔心你嘅身體健康啦嘛，因為講到嚟緊，嚟又唱嗰首歌啦，年有過年，唉係啊，就過年啦，大家真係要小心啊，唔好冷親，唔好病啊，係嘛？唔理你究竟翻上去過年又好啊，定係留喺香港消費都好啦，咁大家都要注意一下啦，因為嗰個病毒嘅問題，咁其實一到冬天咧，總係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出現嘅，咁啊就係嗰個。即係病毒爆發啦，咁啊，即係之前亦都去到講嘅流感啊，成啦。咁今次啦，幾種病毒疊加啦，咁所以大家都真係要注意一下，北上要注意。咁啊，近日內地咧多個地方咧出現咗呢個即係嗰啲鼻塞流鼻水嘅病徵嘅病人啦，咁啊經過檢測之後咧就唔係流感，亦都唔關新冠事，咁啊就係呢一個鼻病毒嘅問題啦。咁啊呢一個病毒疫情咧就來勢洶洶喎，咁啊究竟鼻病毒係咪真係好勁咧？嗱，其實因為講到話抗生素都冇用㗎，咁啊所以大家都真係要注意一下啦嚇。咁尤其是喺南方地區啦，嗰個確診率咧，拍得住呢一個流感㗎啦，咁啊成為國內暫時一個呼吸道病原嘅其中一環咁如果你諗住喺南方或者舉例你係咩上海、江蘇嗰啲地方都一樣嘅，都一樣爆緊㗎嚇。咁呢一個種鼻病毒啦，我哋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情況即係感覺上面就同好似感冒差唔多，但係咧話俾大家聽，你唔好以為冇料到喎，其實有專家提醒㗎。正常10日內可以好返，但係有一啲比較免疫力低嘅人士咧，隨時可能會燒足3日跟住又唔好咁樣嘅。咁加上咧，根據國家疾控中心嘅指出咧，其實呢種病毒係冇藥醫嘅，冇疫苗嘅咁靠自己嘅啫。咁所以即係有啲人一病足好耐都未好返嘅話咧，咁呢個就真係要注意一下啦。咁最緊要係咩咧？通風好緊要係啦。嗱，除咗鼻病毒嘅問題之外啦，咁喺佛山高中咧，亦都出現咗100幾人，哇，又屙又嘔喎。咁係咪食錯嘢咧？唔係喎。咁呢件事件咧就引起官方關注啦。咁會唔會即係又可能嚟緊即係發？其實應該都會㗎啦，因為都開始踏入1月嘅下旬咧，春運就嚟㗎啦。係咁呢一個大家要留意啦。咁佛山市三水區咧就有高中發生集體感染諾如病毒嘅事件㗎。咁有成103名學生感染病毒啦。真係見到啲學生哥個個係咯喺度望下，好似吊住鹽水打緊點滴玩緊電話咯喺度。你即係又唔係好病啫咁樣嘅話係嘛但係都唔係㗎。佢哋都好情況都唔係咁好啊。咁根據新華社報道啦，佛山市華大星輝高中嘅高2學生小胡咧，就話近日佢哋喺班裏邊有同學又屙又嘔。咁自己啦同5個有同樣症狀嘅學生一齊送咗去珠江醫院、三水醫院新城院區咧就睇急診。根據學校嘅講法啦，近日的確有一班學生出現咗身體不適，已經啟動咗公共事件應急預案。經過疾控部門採樣調查，就應該覺得係諾如病毒依家啦，即係秋冬啊嘛其實應該冬春嘅。其實一早已經講咗話要預防嘅。依家大家都即係希望要留意一下啦。無論人多擠迫嘅地方，學校都好啦。小心呢啲咁嘅病毒爆發啦。好，另一單消息啦。嗱，咁呢個就要同大家講下咧，點解咧？哇，天降異象喎！究竟係咪有啲咩事咧？嗱，
俾大家睇下，哇，係好大幅畫面啊，係咯。咁啊，周圍都地動山搖啊，又搖又響喎。嗱，我俾啲即係呢啲畫面大家睇下先啦嚇。咁啊，就講到話咧，佢哋有啲怪嘅異響喺入邊嘅。係啊，咁啊，古靈精怪啦，聽落就好似嘭嘭聲咁樣嚇到啲人咧，都走咗出嚟嘅嚇。咁究竟係點樣啊？咩事咧？咁其中即係好似呢個畫面咁樣啦，咁啊即係見到咧就可以即係俾大家聽下。係嘛？有啲好似怪聲咁啊！嗱，咁啊，其實係連續多地咧都發生咗呢啲咁嘅怪叫事件嘅嚇。咁啊，半夜三更喺度怪叫喎。咁啊，好多人咧就覺得奇怪啊。咁啊，你睇隻狗都走出嚟啊？咩事咧？個人又走咗出嚟喎。咁近日啦，內地咧多個地方喺河南、浙江啦，亦都發生咗呢啲不明巨響嘅現象。咁啊，引起網民咧大家就覺得啦，喂，搞邊科啊咁樣啊？好啦，咁據報啦，河南周口市咧就發生多次異響，咁啊有民眾又話好似地震一樣，咁啊根據內地傳媒極目新聞啊報道啦，喺周口啊多名民眾又話異響咧通常喺傍晚6點幾發生，就連續好幾次嘅，咁啊啲村民咧仲走出街睇睇添咁啊有人就話有震動，又好似地震一樣咁啊都唔知咩事咁啊個個咧都聽到好怪噶。咁啊6點幾響完之後咧，9點幾又響喎，咁啊估唔到除咗周口市附近啦，河南嘅駐馬、安徽嘅阜陽啊，亦都有呢一個網民咧留言啊話，都聽到呢啲咁嘅嘢喎，係嘛？嗱，咁啊當地嘅工作人員就話啦，唔關地震事。嗱，咁啊呢個仲大鑊，你話關地震事咧，你都仲起碼有個解釋啊。你而家唔關地震事咧，咁啊係咩咧？咁啊真係唔知喎，咁啊大煲餐啦，咁啊好多人都好驚、好擔心啦，係嘛？咁啊除咗喺河南咧、浙江寧波亦都聽到呢啲咁嘅巨響啊，係啊，咁啊多個地方咧都聽到呢啲怪聲，係嘛？咁啊究竟係咩事咧？咁未知道咁啊又唔係嗰啲咩警報系統，咁啊純粹係啪哩啪啦，咁會唔會係個地殼喺入邊震出嚟咧？呢啲種地名，咁啊引起大家關注，究竟係咪有異象發生咧？咁啊呢個咧就引起大家真係戚戚稱奇關注啦。好啦，講完呢啲嘢，希望冇事發生啦，係嘛？邊個想有事啊？嗱，咁啊頭先我哋片頭畫面咧，播翻嗰個好精彩嗰個音樂俾大家睇下先。犀利啊！呢啲即係啲人咧話哇，使唔使啊？嗱，放大少少俾你睇下。豐城殺豬宴啲人去嗱，真係你睇下，哇，做乜嘢咧？做乜嘢咧？你嗱呢啲咪之前我哋有講過咯。係嘛？人哋開宴席嗰啲，你睇，哇！喺失控啊，場面失控啊！會做乜嘢咧？做乜嘢事咧？其實佢哋喺度搶咩咧？冇噶，唔好執輸啊！唔好執輸啊！埋去啊！話立嘢啦！嗱，呢件事件咧就引起內地網民就喺度熱烈討論啦！就話人民質素啊！喂，大佬，人民質素咗邊啊？出晒事好啦，咁講下啦。因為咧喺江西豐城有位網紅叫臥龍哥，咁近日邀請網友去食呢個叫殺豬宴，點不知咧唔使錢咁梗係好多人去啦。結果一嚟就幾萬人超過4萬人去咗，咁遠超預期，咁網傳現場呢一個畫面幾混亂咧，大家見到佢即係你睇，哇！你睇下，蜂擁搶菜咁對呢件事件呢位網紅臥龍哥就話咧，哎呀，道歉籌備不足，咁連當地派出所都揾佢傾偈，即係你話咧？唔係，我覺得佢請人食飯冇問題嘅。你話有成4-5萬人，咁當然呢個係佢哋嗰個籌備有啲關係啦。咁你係咪應該要控場咧？成日都講點樣控制個場面你最多係上限有幾多人你睇，依家個個哇揸對筷子就埋去插跟住攞個膠袋代餸啦，梗係攞個盤去裝。唔係，其實咧呢啲係繼續都有嘅典型，即係所謂嘅食宴吃
係啊，飲宴啊，點解我突然間笑咧？我諗起內地有個短視頻，講到話有位北方嘅人妻，咁啊嫁咗去南方，咁啊個老公啊講廣東話嘅。咁啊佢哋即係始終我哋廣東話同呢一個即係白話咧，應該咁講，白話同普通話講嘅方法有啲即係唔同啊嘛。即係我哋飲宴啦，叫飲宴啦，佢哋叫吃席啊嘛嚇。咁啊嗰位北方人嗰位南方應該係北方女士就話同個老公講啊，好耐冇食過屎啊！跟住個老公笑到，你講咩食屎啊？好耐冇食過屎，佢話食席啊，係啊，咁啊跟住個老公話：我哋廣東人唔係叫食屎啊，去飲啊咁樣啊，即係我呢個我諗起好笑。咁嗱呢啲咧，即係其實都係幾黐線啊，係嘛？哇咁樣喎，使唔使咁樣咧？其實咪大家都係。即係其實都係得執輸嘅啫，都唔係冇得食，唉，真係搞到咁樣。咁啊，另外啦，唉，睇完呢啲咁刺激嘅嘢咧，我哋睇啲溫馨啲嘅嘢啦。咁啊，近日咧喺內地啊，呢一隻羊咩咩咧喜羊羊啊，就非常之爆紅喎。你睇下佢，哎呦，瞓低咗，一見到有人就，即刻攣低，唔喐，哎呀，做咩事啦嗱？咁啊，近日喺寧夏啦，呢一隻啱啱出世嘅羊咩咩咧就成為網絡熱話喎，就話原來呢一隻羊咧身懷絕技又累低啦咁啊就原來佢曉扮死嘅喎就話啦呢一隻羊咩咩一見到大人咧就會扮死，見到小朋友咧就鬼死咁活躍嘅噃嗱，咁啊據報咧。依家啦，就竟然有人出價30萬就賣咗佢喎，諗住咁啊，當然啦，係咪真係賣咗佢咧？咁啊，羊咩咩嘅主人咧就話唔賣我要希望咧借佢嘅熱度咧去幫手宣傳家鄉即係你話啦，即係你啲羊一出嚟就要打工啦。真係打工啦，佢都要陰功啊！即係你話唔好講人連羊都要做咯，係咯咁唉，即係你話社畜就係咪咁咯當人都話捱得好辛苦嘅時候咧啲羊都要做係冇得做，唔使做好，另外又講下啦見到中國同埋加拿大啦，即係尤其是見到加拿大總理卡尼訪華啦，咁氣氛幾好喎。係咁啊，見到一幕咧都可以睇得到咧，其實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世間應該多啲呢啲畫面出嚟嘅嗱，咁就係見到啦。加拿大部長咧就同中國海關總署女署長咁簽完約諗住握手啦哇搞咗一幕好得意嘅事件嗱，咁究竟其實佢哋呢一幕咩事咧？咁點解大家笑到見牙唔見眼咧？其實就係當海關女署長諗住同呢一位加拿大部長握手嘅時候咧，呢位加拿大部長以為佢講到話個 file 文件夾入邊咧啲嘢咁佢就咪整一整個 file 咯咁樣，但係其實人哋想同你握手啫咁你睇下佢仲喺度整好啦。跟住咧搞一大輪之後咧，就話想同你握下手啫咁樣跟住咧就即係搞到成個場面有啲尷尬係嘛？但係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好笑啦！大家喺一個咁嚴肅嘅場合裏邊啦，就帶一點溫暖咧。我自己覺得其實即係呢個世界應該係要有呢啲嘢出現嘅，係嘛？唔好成日講喊打喊殺先得噶嘛，係咪咁講下啦，呢一個報道啦，加拿大總理卡尼咧，自從即係訪華之後咧，佢喺週4同總理李強會晤之後，咁見證咗兩國簽署多項合作文件其中咧呢一幕咧就係同呢一個中國海關處處長孫梅君咧就簽署同呢個加拿大農業食品部部長麥克唐納咧簽署呢個食品安全動植物衛生合作嘅諒解備忘錄咁樣噶，係咯。
係啊，咁啊都幾好啊！啊有生意做啦，大家都咁咪情況咪好過之前咯，係嘛？唔好成日都喊打喊殺先得㗎，大家啊。好啦，另外就講下一單新聞啦。而呢個咧就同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佢啦？曾經哇叱咤風雲一時啊！邊個嚟㗎啦？嗱，噔噔噔噔。就係佢啦，劉翔啊！做咩事啊？劉翔好耐冇見喎，好耐冇聽過佢咯。嗰時候話喺蘭王劉翔咁最後喂，真係佢，我嗰時候都睇得好心痛嘅劉翔佢因傷跑唔到，夾硬跑咧即係佢嗰個光芒係真係好四射咧，技驚四射。咁但係可惜咧，亦都係因為傷患嘅問題咧，就被迫退下火線咁呢位42歲嘅奧運冠軍前800米欄王咁運動員劉翔咧，網絡近日瘋傳就竟然移民美國咁引起大家關注咁樣啦，咁更加成為內地微博熱搜嗱，咁係咪真係去咗美國啦咁樣咁誇張喎嗱，咁近日啦，網傳消息指出劉翔全家去咗美國，就更加有提及過劉翔就話買樓定居，逃避輿論壓力喂，其實依家仲有人去講劉翔啲乜嘢咧？即係我又唔知喎，都隔咗咁多年啦，劉翔係咪啊？咁嗱，老實咁講啦，你話一代新人勝舊人，咁喺跨欄上面，仲有冇啲乜嘢暫時後起之秀係拍得住劉翔咁好成績咧？好似未有喎，係咪啊？咁你話唔係啊？又嗰時候啲網絡輿論咧，內地啱啱初興起噶嘛，跟住個個咪係咁狠批劉翔，又話佢逃兵，又話成咁樣，冇必要啊，我覺得。係咪啊？因為有咩必要咧？點解要咁做咧？嗰時候我都覺得奇怪啦。嗱，咁究竟佢係咪真係走咗去美國啦？咁劉翔於是就拍片回應佢就喺片中咧輕鬆問我一個愛國熱血小青年青年你42噶啦，冇得清噶啦，都青年嘅，佢話我移民去哪兒？就話邊個講嘅行出嚟就話保證唔會打佢咁樣嘅。是但啦，而家網絡世界就係咁噶啦，係咯即係轉眼間劉翔喺廿二年前04年雅典奧運會嗰800米欄咧就破咗用12秒91破咗奧運會紀錄啦係咯，即係呢一個都非常之即係犀利啊！你諗下，轉眼間已經22年啦。咁你話佢移民又乜都好，你啲人喺度抽佢水啫，我覺得冇嘅，即係你識應對咧，或者你即係嗰個自己嘅心態咧，好即係強壯係嘛？咁就冇乜嘢，即係成日係咁網上嗰啲，我話啦，遊魂野鬼嚟嘅啫嘛。係啊，你好多人都會覺得自己好容易即係會即係會評頭品足好中意評頭品足人哋嘅覺得好似你行出嚟就俾人話噶啦咁跟住就老屈噶啦，好多都好中意老屈噶嘛話佢食屎嘅佢中意咁樣是但啦咁你中意啦，你中意咁講我都話啦，你中意咁講，如果可以令到你個人開心啲嘅，咁你咪咁講咯，我又唔會即係我自己我又唔係好 I don't fucking care 嘅，我喺呢一方面就你中意話我乜都得，你咪話咯，係嘛？是但啦，做人嘅嘢咁我哋俾你話完，我又唔會少個崩嘅，係嘛？我又唔會少條毛嘅自己即係睇重啲自己仲好啦，係嘛？幫到你，我當我幫到你，我幫咗你嘅，係啊，希望即係我成日都咁講，如果你鬧完我，你唔會出街斬人嘅，咁你鬧多我2句，好過你而家即係有啲成日都見到近排又有幾單呢啲立刀嘅事件。係嘛？好啦，嗱咁今次呢個話題咧，又講下有位阿婆，咩事咧？呢一位阿婆姓姜姜婆婆嗱，原來係一位
人歲嚟嘅喎，嗱101歲啊！咁啊，近日內地咧就有媒體咧訪問下佢喎，究竟阿姜婆婆你究竟嘅長壽係有啲乜嘢秘訣咧？咁啊，大家可能想聽下喎，但係聽完之後可能你覺得哇〜唔係嘛嚇？唔通佢話俾你聽？哎呀，我啊日日好養生啊！話俾你聽，佢絕不養生喎。嗱，咁呢一位咧喺浙江嘅101歲阿姜婆婆佢話咧原來啊，佢嘅長壽秘訣咧就係反養生啊！點樣反養生法啦？就話佢生活作息咧顛倒一般對長壽老人嘅認知啊！佢每晚煲劇煲到凌晨2點先瞓，朝頭早10點幾先起身，早餐午餐當一餐，之後下晝6點食第2餐，夜晚9點仲會食餅乾作為零食啊！咁樣哎喲〜喂，身邊有冇啲老人家係咁樣嘅咧？唔知，即係大家又知唔知啊？有冇啊？有冇依家？可能好多都係咁喎。係啊，唔出奇啊，唔出奇啊。係啊，咁啊好多都煲劇啊嘛，好開心。咁阿婆婆個女咧就話佢阿媽係夜貓嚟嘅。係咯，即係咁樣嘅喎。嗱，根據咧佢個女咧就即係阿姜婆婆個女就話啦，佢阿媽咧阿姜婆婆啊夜瞓嘅習慣近2年先開始啊，可能玩手機嘅好多短劇好好煲啊。咁啊佢話舊時阿媽就好勤力嘅，日頭咧將屋企咧執得整整齊齊，得閒咧出街散下步曬下太陽。直至有一次咧就跌親隻手，做完手術之後啦，啲仔女擔心啊佢過度操勞啦，影響恢復咧，就叫佢唔好做家務啦。咁啊冇嘢做咁啊點啊，咪恰下咯嚇。咁啊尤其是咧老人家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嘅，成日就話夜晚瞓唔到啦。咁啊其實都係同佢日頭瞓得多都有關嘅。真係㗎，日頭即係好多老人家都係㗎，朝頭早倒塌咁早起身，跟住可能出街食下嘢、行下街、揈下手手腳腳咁。好啦，晏晝食完少少嘢，翻屋企恰下，恰到可能差唔多日落西山嘅時候咧，佢又起翻身㗎咯噃。咁你又跟住食少少嘢，咁你諗下啦，佢其實一日瞓咁多個鐘咧，其實未必夜晚瞓得到啊。好啦，咁啊佢瞓唔到阿姜婆婆咁點咧？就夜晚煲劇啦。好啦，咁啊日子有功咧，就變咗啲後生仔咁樣啦。咁啊夜瞓咯喎，係咯。咁亦都講到話阿姜婆婆啲牙幾好嘅喎，冇假牙嘅喎。係啊，咁樣嘅，亦都中意食零食喎，中意食嗰啲唔同嘅咩馬仔啊咁樣喎，咁樣，咁啊亦都中意食薯片喎，哇，係真係估唔到。不過老實啦，唔緊要啦，人活到呢一把年紀，行得走得食得瞓得，仲求啲乜啦？係嘛？我成日都係咁講嘅，最緊要自己開心就得㗎啦。好，咁啊今集時間講到呢一度，下一節再講，拜拜。